今日食乜餸？阿傾同你諗掂佢。菜乾豬骨粥。今日同大家煲一個呢清熱降火又好好味嘅粥喎。我睇下我哋嘅材料先。我哋嘅材料呢，就係有2大棵嘅菜乾，一個紅蘿蔔，一嚿軟骨，有薑啦，有大半碗嘅花生，同埋杯半嘅米。個軟骨買一返嚟，我哋揾啲豆粉水啦，浸一浸佢，洗乾淨，印乾水，跟住我哋就用少少嘅鹽啦。咁呢兩邊呢咁樣醃佢，咁呢醃佢呢就係1個鐘頭到啦。嗱，醃緊個豬骨嘅時候呢，就可以去洗我哋嘅菜乾啦。個菜乾呢就係用啲豆粉水啦，浸一浸佢，跟住呢就喺啲水度揚佢，搣開佢咁揚佢，咁佢所有嘅沙啊咁嗰啲呢就會出晒嚟噶啦。咁我哋過幾次水，跟住我哋就扭乾佢，嗱咁佢就會變成咁嘅狀態噶啦。個菜乾個頭呢好韌嘅，咁你煲完之後呢佢都唔會腍嘅。咁我哋煲粥呢食嗰陣時就會好韌啦。咁我哋就切咗佢出嚟，唔要啦。咁嗰啲葉呢，咁我哋呢就係咁樣切啦，切到佢細細粒。咁煲咗嗰陣時候之後呢就會軟啦，同埋呢好容易入口噶啦。嗱就係咁樣切，嗱切到咁樣細細粒就得噶啦。紅蘿蔔去咗個皮之後呢，我哋呢就將佢呢就係切到佢細細片。嗱個豬骨啦，跟住我哋呢就係醃咗個鐘頭，我哋沖水，咁我哋呢就可以切開佢大大件。嗱，我揀呢啲軟骨呢就唔愛豬骨呢嘅原因就係因為豬骨呢就比較多骨碎啊，咁呢就唔係好啱呢，就愛嚟呢俾啲細路仔啊同埋啲老人家飲啦。嗱，咁我哋大大件咁樣切咗佢。嗱，啲米呢我哋都要洗乾淨佢啦，同埋呢我哋用啲鹽啊，用少少嘅油呢嚟到醃嗰啲米。我哋呢就係用啲凍水啦，將嗰啲軟骨呢就放落去煲。嗱，煲滾咗之後呢，你就見到呢佢嗰啲潺啊、污糟嘢、血水全部都出晒嚟啦。跟住我哋用清水呢就係洗乾淨佢。嗱，我哋用呢就係細半煲嘅水啦。嗱，我將洗乾淨嘅豬骨放咗落去。好啦，加埋啲薑啦、紅蘿蔔。洗乾淨浸軟咗嘅花生、菜乾，冚蓋，大火煲滾佢之後，再用細火煲佢1個鐘。跟住我哋就將呢就係醃好咗嘅米呢都放埋落去啦。嗱，撈勻佢，跟住呢我哋就用細火煲佢1個鐘。煲嘅時候呢，你可以放隻大匙羹呢喺側邊，咁呢佢啲粥呢就唔會滾瀉噶啦。嗱，又煲咗1個鐘咯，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如果你見到一啲花生啊同埋啲菜乾呢都腍啦，咁即係話個粥就煲好噶啦。指試味，如果夠味呢就得噶啦。如果呢你中意食鹹啲嘅呢，你而家仲可以呢就加少少嘅鹽嚟到調味添。哇，香噴噴嘅菜乾豬骨粥就煲好啦！想知我下次煮啲咩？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